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下 Footprint 同埋 Bookmap 相關嘅嘢啦，因為都有好多人問咗我，究竟我平時有機會見到我用緊嗰啲一條條咩好多數字喺個 candlestick 隔離係乜嘢，或者係見到有時會睇啲 Bookmap 係乜嘢，即係一粒波波波個波波聲，跟住有啲唔知咩紅色 level 嗰啲係乜嘢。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呢個就係一個講緊工具咧，就幫我哋分析一啲訂單流啦，或者就係講緊睇到透視化咁睇到究竟每一個價格入邊做緊啲乜嘢，或者每一個價格區間入邊，即係譬如固定 fixed 5蚊入邊呢5蚊之間有幾多人主動買入、主動賣出啦。咁其實大家去邊度睇咧？其實最簡單啦，可以做免費仔。咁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你去 YouTube 度揾都得㗎。譬如講緊你打 Footprint Live 啦，跟住其實好多都有，即係有好多人提供啲 Footprint Live 嘢俾你睇。咁其實你一睇啦，click 入去睇，咁就你見到啦。其實呢度就有啲 Footprint 啦，跟住就有 Bookmap 啦。咁其實大家求其去揾下就應該都睇到嘅，因為其實呢度都好多你會見到，或者呢度有啲甚至係撈埋一齊啦，或者就咁 Bookmap 個 Live 其實都好多啊。你見到呢度都會有一啲免費嘅 YouTuber 或者一啲 streamer 嚟提供呢啲嘢啦，雖然佢有少少幾秒左右，即係2-3秒或者3-4秒甚至5秒嘅 delay，但係都會即係有一個途徑去幫我哋認識呢樣嘢咯。或者如果大家想係有最直接嘅方式，咁就係 TradingView 啦。Try TradingView 有一個唔好處就係佢如果免費 function 或者 Essential Plus Plan 咧係冇提供嘅呢個位，咁你見到佢冇提供 Volume Footprint 啦，要去到Premium Level 先有嘅。Premium Level 咁先見到有Volume Footprint 呢樣嘢啦。大家可以即係有興趣，其實可以免費試用30日嘅，或者其實大家去淘寶買都得嘅，如果即係咁講啦。但係都係第二個 platform 嘅，就係講緊 ATAS chart 啦，即係你去Google 度揾 ATAS 都會彈一個 platform 出嚟啦。咁佢都係另外一個 platform 會 show footprint 同埋bookmap 呢樣嘢啦。咁佢有免費嘅，但係佢都係有15分鐘 delay 啦。或者出名啲嗰個 platform 咧，其實佢就係叫做 bookmap 啦。bookmap 呢個 platform 啦，咁其實佢都係有免費，但係佢都有15分鐘 delay 啦。所以大家如果有需要就可以自己買啦。但係都係講緊呢啲其實都可以夠用噶啦。咁 ATAS 都係嗰句啦，你可以免費試用14日嘅都係，咁你就 click 呢度即係可以免費試用14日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就即係自行斟酌啦，呢啲情況就。咁講翻知識上面嘅嘢啦，咁就係講緊其實 footprint 咧就係一種工具啦，幫我哋睇每個價格區間入邊有幾多人主動賣出、主動買入啦。咁其實就幫我哋睇到啲micro 上面少少嘅 structure 啊，即係喺一支 candle 入邊究竟邊一個價格位係多啲人進行賣出啊，或者你見到可能佢根本有啲位係冇人主動買入啊，或者甚至佢見到係其實好多人喺呢個位主動賣出，但係支 candle 咧好似收咗冇收喺呢個下方，咁有冇機會係啲俾人困住咗，即係俾人中文就俾人套牢啊？我唔知即係大陸嗰邊嘅用語啦。咁有冇機會見到呢啲嘢？其實都有嘅，就好仔細咁同我哋講晒呢啲嘢啦。咁就 show 咁俾我哋睇最真實嘅一個市場入邊嘅行為啦。唔定即係除咗 candlestick 之外，我哋睇到更加詳細嘅嘢咯。因為你傳到 candlestick 就係睇到開啊、高啊、低收，即係 high low、close 同埋 open 呢樣嘢啦。但係你 footprint 其實真係睇到每個 level 入邊咧，每個價格區間入邊有幾多人主動買入、主動賣出。譬如就係同你講緊話，其實喺25585呢個 price 去到25590.75呢個 price 入邊，係淨係得十七個 volume 嘅 NQ 咧係主動買入，或者有18個 volume，即係18張 NQ 主動買入啦，或者17張 NQ 主動賣出啦。咁就同我哋講緊話，其實係比較透視化睇到晒呢啲嘢啦。其實就幫我哋講緊話睇到啲機構上面嘅訂單啊，因為機構嗰啲訂單好多張噶嘛，佢冇可能一次過喺同一個價格 fill 晒，因為全民都會知道啦。同埋佢有機會可以預判呢個即係預測呢個價格嘅走向啦，就幫我哋做啲可能精準少少嘅入場之類嘅嘢啦。咁佢會係一個工具幫助我哋咯。咁講咗最 basic 嗰啲 element 先啦。咁其實最簡單就係
紅色或者左邊嗰邊咧，就我哋講係 bid volume 啦，右邊就係個 ask volume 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買方成交量同埋即係賣方賣出去嗰一方嘅成交量，同埋買入嗰一方嘅成交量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左邊成條紅色，你見到呢度啦，就係講緊其實每個價格區間入邊咧，有幾多人主動買咗幾多張單啦，即係有幾多張單主動俾人賣咗出去啦。右邊就係講緊有幾多張單主動俾人買入啦，喺呢個價格入邊，即係每個specific 每個固定嘅價格入邊啦。咁通常就會代表到咩咧？就代表緊你買賣雙方喺做緊一啲可能激進少少嘅行為啊！你見到舉呢個例子啦，咁你見到隨住價格嘅推移向下咧，其實有機會就會越嚟越少人想賣出去噶嘛，因為有啲人會驚話，即係可能呢個會唔會係個底啊？就可能會有反轉之類啊。但係你見到咧，其實隨住價格嘅向下咧，其實係越嚟越多人係想向下買落去。你見到其實呢度可能得300幾張、200幾張，但係去到呢度有500幾張，甚至 keep 住最尾呢度都有400幾張單進行咗交易啦。咁你就可以即係最 basic 咁同我哋講話，其實呢支 candle 係好賣方壓力係好強勁啦。咁反之嘅件就係講緊，其實你右邊呢度見到隨住價格向上推，其實啲單都係一路越買越多，越買越多，甚至呢度咧係有人好多人主動咧，係咪呢度做咩？有人喺呢度主動建咗倉啦，簡單啲嚟講，因為啲人應該即係理所當然，我哋會覺得價格越嚟越低，見到個 delta 即係講緊我哋嘅 volume 越嚟越大啊嘛，我哋唔會夠膽喺呢個位進行買入噶嘛，除非我哋有啲好強嘅 confirmation 啦。但係你見到其實呢度係好多人主動喺呢度買入，你可以話係有啲人投機啦，或者有冇一個可能性就係啲機構喺呢度進行買入咧？咁呢個就要配合埋我哋其他嘢嚟睇啦。咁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就係講個 delta 啦。咁 delta 最簡單嘅意思就係右邊減左邊啦，買入嗰方減賣出嗰方啦。正數就係講緊買入嗰方嘅壓力勁啲啦，即係買入嗰方嘅力量強啲啦。如果負數就係買方嘅壓力勁啲咯。跟住就係講緊 cumulative delta 呢樣嘢啦，佢有兩個方法睇嘅。第一個即係或者佢有兩個意思啦。咁第一個意思就係佢喺呢一支 candle，即係呢個時間框架入邊咧，總共右邊減左邊，即係買入嗰方減賣出嗰方嘅數字係乜嘢咯？咁如果講緊就係你負數嘅話，咪真係代表你買方壓力大啲咯。咁反之亦然啦。同埋佢另外一個方式就係我頭先冇講到，就係佢有機會咧會用一個總共成個時區嘅嘢啦，即係成個時區嘅 delta 啦。咁可以查 cumulative delta 就應該有噶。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呢樣嘢啦，咁你會見到其實隨住時間嘅推移啦，你會見到其實佢係每一日都更新嘅，即係佢每一日一開盤，因為佢有1個鐘嘅你當 break 之類嘅嘢啦，咁你見到佢隨住時間嘅推移咧，其實見到呢一日咧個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咧，即係總共 delta 由講緊6點開始去到譬如10點呢一刻，即係跨過咗一日啦。佢個即係 delta 咧係負數嘅，即係累積落嚟呢度所有 candle 嘅 delta 係負數嘅。咁負幾多咧？就隨時間推移，可能最低去到負30幾 K 啊，就係呢個意思咯。咁佢最簡單就同我哋解釋緊話，你係個趨勢係咪越嚟越強啊？因為佢有啲似 SMT 嘅。因為 SMT 係兩個商品之間嘅關係啊嘛，咁但係講緊呢度個 Delta SMT 就係講緊你應該係隨住價格越嚟越低嘅情況下咧，你賣出嘅量係越嚟越大噶嘛。咁有冇機會有一啲價格位係佢雖然係即係創咗新低嘅價格，但係佢 volume 即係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冇創新低咧？咁呢個位就可能留意翻有冇一啲潛在嘅反轉咯。咁跟住另外一樣想講一講嘅嘢咧，就係都幾重要嘅，就係講緊 volume imbalance 啦，就係一個交易量上面嘅失衡啦，或者唔平均。我哋講緊，即係簡單啲字面意思就係你買賣雙方有一邊嘅成交量係好明顯，即係肉眼都睇得出係好超過另一方好多嘅。咁數字可能就係1:1.5、1:2或者1:3之類嘅嘢啦，就係講緊其實價格喺呢個price range 入邊咧係好嚴重嘅唔平衡啦。咁當然有 bullish 同埋 bearish 啦，咁就從字面意思一樣啦。譬如你 bullish imbalance 就係睇漲嘅失衡，就係你買嗰方多過賣出嗰方好多啦，或者你看跌嘅失衡就係講緊你賣出嗰方多過買入嗰方好多倍咯。
咁就係個信號就係一係你做多，一係就係做 short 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就係你隨住邊一邊嘅壓力多啲，你咪跟住邊做嘢咯。咁舉個例子啦，呢啲情況，咁你會見到其實有啲情況就係譬如講緊377:0啊，183:143，306:143啦，630:498呢啲啊，其實你會見到咧，佢係啲左邊 volume 係大過右邊 volume 好多嘅。咁呢個位就要係自己校嘅，有啲情況，即係佢會要求你俾個數值佢啦。譬如呢個時候就講埋呢啲數值啦。咁通常 volume footprint 呢樣嘢咁就校 ATR 得噶啦，咁100左右都可以啦。跟住 display 就係有分唔同 display 嘅，咁其實有咩分別咧？最簡單啲嚟講就係 cluster 啦，就係個總共，即係數字上冇分別嘅，但係個 show 嘅方式有啲唔同。你見到 cluster 每一格方格係一樣嘅，但係講緊 profile 咧，就係即係個 volume 越大咧，佢就會即係個方格越大咯。咁你見到好似有啲類似 bell curve 之類嘅嘢啊，咁就係 show 緊，即係直觀啲 show 俾我哋睇嘅邊個 volume transact 即係交易得最多咯。跟住 type 上面咧，其實 buy sell 都有啦，跟住 delta 啦，就真係淨係 show 個 delta 俾你啦。跟住 total 啦，就係總共成交量啦，呢個價格左邊加右邊啦，或者 ladder 咧就係同 buy sell 其實好相似嘅，但係佢就係淨係 show 多啲嗰一邊嘅顏色出嚟咯。譬如你見到 buy sell 係左右都有綠色紅色啊嘛，但係其實你 ladder 咧可能你見到左邊係多過右邊先 show 紅色啦，跟住右邊多過左邊咧就 show 綠色啦。咁我通常就用 ladder 啦，跟住呢啲嘢咧就大家可以跟住我教就得噶啦。即係個 value area 就係講緊如果70%就係講緊呢支 candle 入邊最主要嗰70% 嘅 volume 係邊個區域交易咧？就係見到喺呢度啦，呢一個位至到呢個位，主要個70% 就係呢度啦。跟住 POC 就係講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啊，咁佢 footprint 入邊咧就係邊一個價格位最多，即係個 total 係最多啊。你見到譬如呢一個價位就最多啦，呢個價格位就最多啦。咁佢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就係講緊最主要個成交嘅價格區間咧，喺邊一個位度咯。跟住係啦，呢個就大家都可以搞嘅，有機會咁就 table 啦，table 就下面 show 啲嘢出嚟啦。咁就呢度就大家自己有興趣咁就睇邊個就搞邊個啦。但係我通常都係覺得用 info box 都夠噶啦。跟住 imbalance 咧，大家可以校做300%啦。咁其實3% 講緊就係你呢度睇翻，其實可能你邊邊打邊邊，咁你可能左邊多過右邊好多嘅，咁你就會 show 一個 level 出嚟啦，一啲 imbalance 嘅 level 出嚟啦。咁其實佢最簡單就係同我哋講緊你邊啲 level，邊啲價格嘅區間係好需要留意嘅。譬如簡單啲嚟講啦，綠色就係做一個支撐位啦，紅色就係做一個壓力位啦，即係 support 同埋 resistance 嘅一啲位啦，所以都係同頭先講嘅有機會啦。如果出現到紅色呢啲，就係講緊其實你應該要睇賣出啦，呢一支 candle 之後，綠色咧就係會睇賣多，即係做多啦。我哋講緊，跟住 stacked level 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嘢啦，但係佢有幾個價區間連續出現咗一啲 imbalance 嘅情況下先會出現啦。咁譬如呢度舉個例子啊，你會見到啦，去到呢個價格區間咧，你會見到其實長期咧喺呢5分鐘入邊咧，長期係有好多買家主動買入，但係賣家係零嘅，直情係。咁你會見到其實點會零咧？即係佢唔係冇人成交啦，佢係有機會淨係得一啲 limit order 係被動成交咗出去咯，即係一係有啲 stop order 之類嘅嘢啦，或者就係啲 limit order 一 place 咗喺度啦。咁簡單啲嚟講，其實呢個就係最好用嘅一個突破上面嘅信號啊，即係個 breakout 上面嘅 signal 啊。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見到就可以唔好話亂衝，但係佢係一個好強勁嘅數據，就同我哋講話邊個價格區間入邊有好多人主動買入或者好多人主動賣出啦。咁但係都要嗰句啊，你要分真定假啦。咁真嗰啲咧就通常咧佢係唔會回補翻嘅，或者係長時間之後先回補啦。所以你見到其實呢一個 level 咧係長期都冇回補嘅，甚至呢個 level 長期冇回補嘅。咁有啲假嘅 level 咧，譬如呢度你見到有個sell side 嘅 imbalance 啊嘛，一路都有，但係其實佢可能幾分鐘之後，十幾分鐘之後就俾人回補翻。咁呢個一定係一個假㗎啦，因為其實佢係特登創造出嚟俾我哋食啲單或者之類嘅嘢啦。
但係見到呢度係長期冇俾人回報啊嘛，所以呢度係一個好強勁嘅 level 咯。咁呢度就係個 chart 可以同頭先講嘅嘢其實差唔多，就大家有需要就再睇翻啦。跟住有一樣重要嘢要講，就係講緊 absorption 呢一樣嘢啊。咁 absorption 就係其中一樣有用，即係好有用嘅 concept 啦，就係講緊有好大量嘅訂單喺某一個價格位係咁俾人交易，但係價格其實冇乜嘢喐咯。因為理應嚟講，如果你有好多訂單，價格要係配合翻訂單嘅喐，即係配合翻訂單嘅多少嚟喐噶嘛。所以就講其實有好多或者有好多人或者有啲大型嘅機構啊，喺呢個價格位好積極咁攞緊啲訂單翻嚟。咁中文要講嘅話就係吸籌咯。咁就係你睇到機構起倉或者出倉最可靠嘅一個 signal 啦。咁其實最簡單睇嘅方式就係當你去到一個 level 咧，譬如啦，你見到呢度有好多嘅 stack 嘅 level 啦。跟住你見到價格突破到落嚟之後咧，其實呢一個價格位咧，突然之間有好多人主動出咗嚟買入喎呢度個 order，係咪符合翻我哋講嘅嘢啊？譬如有大量訂單某個價格執行，跟住其實佢都要有啲嘢嘅，就係你一定要大過周圍2至3倍啦，同埋佢要喺度停留咗一陣啦，同埋佢 delta 有個好明確嘅方向啦，即係一路向上或者一路向下啦。或者就係配合翻 bookmap 有一個好大嘅 liquidity 喺嗰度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度合唔合乎我哋講嘅嘢啦。咁佢咪大過周圍好多2至3倍咧？你會見到即係上下啦，周圍就講緊。咁你見到佢上面咧，其實得60幾、40幾呢啲咁3倍64、63、18，其實都符合我哋講嘅嘢啦。就係好多人喺呢個價格進行買入啦，停留咗2-3支。咁呢度就係講緊其實價格都喺呢個 range 左右都停留咗一排嘅，即係呢個區間入邊啦。即係可能呢度你見到呢度又準備掂到，但係未掂到，但係佢主要係都做緊嘢啦。或者理想啲咧，其實佢就應該係咁樣喐嘅，即係咁樣上下不斷 retest，可能就咁樣再上翻去啦。但係呢度都係一個幾好嘅 signal 啦。跟住 delta 有好明確嘅方向啦。你會見到呢度本身係負數，負1點幾、負1.0幾 K 添，但係呢度變翻正數啦。跟住慢慢都係 keep 住正數嘅，都唔會有啲好誇張嘅 delta。直到呢支 candle 你見到啦，係正1.0幾 K，咁就真係同我哋講話呢個位，即係其實呢支 candle 已經預先同我哋講咗話，有機會啲機構喺呢度已經起完個倉啦。呢5分鐘入邊啦，咁講翻少少就係你 bullish absorption 就係價格跌到某一個位出現咗大量買單啦。呢度睇翻啦。價格跌到某一個位，一啲 stack 上面嘅 level 啦，就有出現咗好多嘅買單啦，跟住就無法跌破呢個位置，就跌穿唔到呢一個位啦，即係見到價格持續喺上面波動啦。咁簡單啲嚟講，其實就係喺反彈嗰陣做多，譬如即係 retest 呢度就做多咯，或者甚至係呢一支 candle 一完，我哋覺得佢係一個，我哋見到佢係一個吸籌嘅行為，咁就喺呢度就做多咯，直接。咁就相反啦，就譬如升到一個價格位，無端端就有好多人賣出啦。揾下有冇例子俾大家睇啦。譬如升到一個價格位，好多人主動賣出，因為周圍係講緊可能80幾、100幾，可能2倍左右啦。呢度係就主動賣出啦，就冇辦法再向上升啦。咁呢度可能有短期嘅回報，就再落翻去啦，即係短期嘅波動呢度有少少。跟住就係講緊，其實呢樣嘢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嘢啦。咁佢又揭示咗嗰啲 smart money 啊，因為其實 IC 同 footprint 咧，好息息相關嘅啲嘢。咁就講簡單啲嚟講，footprint 就係直接同我哋講話啲機構喺邊度做緊嘢咯。咁 absorption 最常見或者最可靠咧，一係就係你新聞發佈完嗰幾分鐘，因為通常係得一支 candle 上下喐得好誇張噶嘛，跟住剩低就會慢慢 consolidate 噶嘛。咁通常嗰陣就要 absorption 啦。或者就係你市場開盤個前30分鐘啦，前一日嘅高低點左右啦，跟住簡單啲嚟講，就如果你見到真正 absorption 嗰陣咧，都會毫不猶豫咁喺嗰方面做嘢嘅，因為我哋嘅概念就係跟住啲有錢人或者跟住啲 smart money 即係機構入場啫嘛。但係都唔係即係一出現就會令到價格反轉嘅，大家都要等一等有冇其他 confirmation 嚟增加自己交易嘅信心啦。咁呢度都係一個例子，大家可以再睇翻啦。就係價格跌到一個區間之後，你見到呢度就可能有主動少少買入啊，跌咗一個 level 之後，你見到Delta 都 keep 住正數嘅，都唔會跌好多嘅。
但係頭先講緊呢個例子，即係頭先講緊呢個例子同埋前面嗰個例子，會係一個好少少嘅例子啦。咁呢個就再講埋頭先有提過一樣嘢啦，就係講緊 delta 嘅 divergence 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咧，其實你 cumulative delta 咧，隨住時間推移啦，你如果係越嚟越低咧，咁你個 CVD 咧應該都要係一個負數嘅。咁呢度就舉個例子啦，譬如講緊你見到啦，即係隨住時間嘅推移咧，其實你譬如呢度啦，create 咗一個 new high 啦個價格，其實佢 CVD 都會 create 一個 new high 嘅，跟住譬如佢跌穿咗之後咧，佢都會跌穿嘅。譬如你見到呢度有支好強勁，有幾支好強勁嘅 candle 開盤嗰陣啦，咁其實佢都會繼續創新高、創新高、創新高咁上去啦。跟住譬如跌到嚟呢度，你會見到其實呢度可以話有少少 divergence 啦，但係你其實都係一啲正常嘅，因為佢都係隨住時間推移就繼續落啦。但係你見到其實呢度咧有個創造個新低，但係其實呢度冇創造新低㗎嘛。即係簡單嚟講，呢支應該呢度嘅位應該要喺下面，但係呢支應該喺上面，所以其實呢個會係一個反轉嘅信號咯，會同我哋講緊。跟住就係咯，跟住時間嘅推移，跟住其實佢係每一日都會刷新嘅，即係譬如你見到呢度啦，165之後咧，佢就係會休市1個鐘啊嘛，跟住佢就會停1個鐘啦，咁佢呢度就應該會翻返去0呢個價格就再開始啦。咁呢個位就係講緊話，當你有譬如有咩情況，點樣睇 delta divergence 咧，就係講緊譬如你創新高啦，但係你 cumulative delta 冇創新高，咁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買方嘅壓力就廢咗，即係減弱咗啦。即管價格上緊，但係可能有機會就向下㗎啦，或者相反啦，你bullish 嘅，咁你就揀緊創新低嘅情況下，cumulative delta 冇創新低，咁你就講緊其實買方嘅力量就越嚟越弱啦。即使價格繼續下跌啦，咁呢度可以揾下有冇啲 case 係幫助到大家睇啦。嗱，譬如呢度都有嘅，你見到啦，其實價格呢個位創咗新高㗎嘛。理論上我哋要係超越咗新高而喺呢度啊嘛，但係價格冇喎，所以呢個係個咩啊？係個 bearish 嘅 cumulative delta divergence 咯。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就意識到價格應該要向下落去啦，咁呢個叫向下落去啦，或者揾個 bullish 嘅 example 俾大家啦。有冇例子咧？我都唔係好揾到啊！呢度價格創新低嘅情況下，佢冇創新低。哦，呢度有少少咯，會話有一個係都都難揾嘅，有少少。因為始終5分鐘圖都大致上會跟翻一齊行啦，通常係啲再細少少嘅 time frame 就有啲 divergence 會出現得多啲咯。呢度有一個細細地嘅 divergence，大家可以睇一睇啊。因為簡單啲嚟講，價格喺呢度，即係呢一個位啦，係創咗新低㗎嘛，呢一個位。但係你見到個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咧係創咗一個 higher low 啊嘛，所以其實呢度咧簡單啲嚟講咧，會睇向上啦，跟住會睇向上啦。咁呢度就係兩個例子啦。咁大家可以揾多少少啦。
咁簡單嚟講，你 delta divergence 咧邊個情況有效啲嘅？簡單啲嚟講，其實就係、有啲好重要嘅價格位附近啦。咁呢度有幅圖好少少嘅，就係講緊其實仲有個第二個方式睇嘅，一去到resistance 呢度啦，你見到個 delta 咧本身係正數啊嘛，即係呢度都係正數啊嘛，即係呢個係第二個方式啦。頭先就係攞呢個 cumulative 嘅嚟睇啦，但係呢度都可以就咁攞單 candle 嚟睇嘅。咁每一個 candle 都係獨立噶嘛，咁你見到上咗嚟之後，其實佢即使個 delta 係正數啦，但係因為佢掂到個 resistance level 同埋就係講緊佢個 delta 係正數情況，佢係收向下喎，所以佢有機會做個 reversal 啦。跟住就係講緊其實你見到價格呢度收正數，但係其實價格都係向下 candle，咁你就有機會留意翻佢有冇做過反轉啦。或者就係佢價格係收正嘅，即係一支綠色 candle，但係佢 delta 係負數，咁有冇機會咧？佢就係掂到啲 level 啊，好重要嘅 level 之後，佢就有反應咯。跟住就係你都要配合其他 signal 啦。跟住時間框架就冇話特別咩可唔可靠嘅，15分鐘相對嚟講就係一個耐少少嘅 time frame 啦。咁個人都係5分鐘咁多啦。咁呢度就係主要俾大家即係話，其實大啲時間框架就一定有用啲啦。咁呢度就係佢有啲 warning 啦，就係唔好淨係靠呢樣嘢入場出場啦，咁一定要等其他 confirmation 啦。同埋喺啲好強嘅趨勢上面咧，divergence 都唔係咁有用嘅，因為簡單嚟講，你喺個 trend 入邊，其實你要考慮嘅嘢就唔單止得呢樣，仲有其他好多重要嘅嘢咯。跟住仲有一樣可以提一提大家嘅嘢啦，就係個高成交量嘅一個點啦，即係個框架，同埋低成交量嘅框架，就 high volume knots 同埋 low volume 嘅 knots 啦。咁最簡單其實睇 footprint 咧都可以睇到噶，有一啲價格區間咧，佢會好少進行成交嘅，即係好少單俾人成交啦。咁我哋可能去翻最近嘅 time frame 啦，譬如呢啲日子啦。咁你見到咧，其實開翻個 buy sell 會好睇少少嘅。咁你見到啊，有啲價格區間咧，即係通常舉翻呢個做例子啦，500幾400幾，你見到有啲價格區間係好少成交，譬如17啊、195呢啲，或者29呢啲，甚至0咧，呢啲就係講緊個 low volume loss 啦，係特別少，即係成交量特別少嘅區域，就係其實係咩啊？市場唔認同嘅一個價格咯，所以價格就會好快速咁穿過呢啲 area 咯。你講緊就係見到譬如呢度0咧，其實係好快速咁就穿咗上去啦，因為其實呢啲價格位498、1幾呢啲，其實有人打緊交噶嘛，左右係打緊交，即係空軍同埋多軍係鬥緊邊勁啲，但係其實你見到可能0呢度其實一穿就穿咗上去啦。咁 high volume loss 就係成交量特別大啦，就係一個 fair value 嘅 area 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其實你價格有好多種唔同看待嘅方式嘅。咁有一個 indicator 咧叫做 VWAP 啦。VWAP 啦，就 volume weighted average price 啦。咁佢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用埋 volume 同埋價格嘅數字去計一計啦，就認為市場應該要喺邊一個價格度，即係公平嘅一個價格咯。因為簡單啲嚟講，其實市場係好多時候都唔公平噶嘛，因為就係簡單啲，好多人主動賣出之後跌咗落好低嗰度，咁其實價格係一個好低嘅位，一定對啲賣方係唔公平噶嘛，所以價格要回補翻上去啦。咁呢度睇一句就係其實 price 係做兩樣嘢嘅啫，一係就係 seek liquidity，一係就係 review 翻 imbalance 嘅啫。咁 VWAP 都有啲用嘅，即係對於某啲人用 indicator 嚟講啦，就係譬如掂到 VWAP 左右就會再落去啦。咁佢喺呢度簡單啲嚟講就係講緊，即係拉翻我哋頭先講嘅嘢啦，就係講緊就係一個 fair value 啦，就係 high volume loss 係一個 fair value 嘅 area 啦。咁就通常係啲好強勁嘅 support 或者 resistance 啦。咁通常咧，我哋仲要有第二個工具嚟幫助我哋啦，就我哋會用到呢個左邊其實 TradingView 有嘅，叫做 Fixed Volume Range，唔係 Fixed Range Volume Profile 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click 一個時間，佢拉係一個時間啦。譬如我喺 Pre-Market 8點去到9點半啦，你會見到佢有一啲嘢出嚟嘅。咁其實就係講緊月出，即係右邊數上嚟，月出咧就係個成交量越大，越細咧就係個成交量越少啦。咁呢度嘅 high volume loss 係講緊呢度成個區域，譬如呢啲啊，跟住呢啲位都係啲 high volume loss 咯。low volume loss 譬如就係講緊呢度啊，見到好明顯咁凹住入去咯。所以你見到價格咧，通常喺呢度嘅成交量係少啲嘅，譬如35、47、17、1、43，相比上面嚟講咧，其實係差好多嘅。咁我哋就會即係預為啦，
頭先有條見到上面有條黑色線噶嘛，黑色線叫做 point of control 啦，通常佢就係一個 fair value 啦，就係價格應該要去翻呢度俾人交易咯。咁有時就會攞嚟做一個 support 啊或者 resistance 嘅 level 啊，你會見到譬如開咗盤之後，其實價格一掂到呢度，即係一掂到呢個 POC 就有反應向上啦，結果落翻去啦。所以 POC 係一個工具幫助我哋，或者呢一個嘢咧，即係呢一個工具係幫助我哋去睇邊一啲價格，即係邊一個價格係成交得少啲，邊一個價格區間係成交得多啲啦。咁有啲好簡單嘅trading strategy 或者 behaviour 就係通常咧價格就會喺 high volume lots 入邊consolidate 啦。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啦，舉翻頭先嗰個例子啦，我哋其實價格喺成個 pre-market 係 consolidate 緊噶嘛。你見到佢主要咧係喺呢一個鬆入邊 consolidate 噶嘛，即係主要有機會可能打穿咗就回補翻上嚟，結果慢慢都喺呢個價格區間進行回補啦。係好少有機會喺呢啲位出現啦，所以你見到價格咧一去到咩啊？一去到 low volume lots 嗰陣，佢就會有反應咯。通常一去到 low volume lots 呢啲位啦，就會有反應咯。因為就掂完就插落去，插完就再插翻上去呢啲位咯。所以有機會大家會聽過一個 strategy， 或者通常啲 footprint trader 就會用，譬如係 high volume lots 內部咧就 buy low sell high 啦。簡單嚟講就係喺呢度 buy， 呢度咪 sell 咯，喺呢度 buy， 呢度咪 sell 咯。或者就係講緊你，就係講緊你 trade low volume lot 做一個 profit 嘅 target 啦。譬如就係講緊你喺上面嘅 low volume lot 主動 sell 出去，可能你就喺呢度 sell 啦。一掂到 low volume lot 見到有反應，跟住 TP stop loss 可能擺細啲啦，就擺喺呢啲咩 high 啊，跟住 TP 就係另外一個 low volume lot 咯。另外一個我哋認為成價格會好快咁穿過佢個 level 咯，所以提一句就係用 volume profile 就幫助我哋睇到呢啲 high low volume lots 噶。咁呢度都有啲例子啦，譬如你見到價格係好明顯喺呢度係凹住入去再出翻嚟咯，所以價格喺呢度咧就係一個 low volume lots 咯。你見到價格喺呢度穿過咗就即刻落翻去咯。譬如或者係講緊，其實佢就係一啲 level 幫助我哋睇，譬如你見到價格一路係 high volume lots 呢啲地區整盤啊、頂盤啊，跟住價格可能一上咗去一啲呢啲 level，可能係上一支 candle 或者上幾支 candle 嘅 low volume lots 嗰陣有反應，跟住落咗去咯。咁就打邊度啊？打 low volume lots 嘅 level，譬如呢啲位啊、呢啲位啊，就落翻去咯。所以其實呢啲嘢就係講緊話點樣幫助我哋會睇到啲即係普通 candlestick 睇唔到嘅嘢咯。跟住另外一樣想提嘅就係 iceberg order 啦，冰山訂單。咁其實佢就係一個被譽為係最好用攞嚟識別係咪機構買賣嘅一啲位啦。咁佢就係用，因為機構買好多張單噶嘛，譬如佢要買1萬張 NQ，佢要拆分咗好細先可以混入個 market 都唔俾人發現噶嘛。所以其實佢就有啲嘢叫做 hidden order 啦，就好似冰山咁，淨係露少少嘅水面，大部分喺個水體度啦。咁主要就係唔好俾大家真係見到呢張單，或者防止個市場有好大反應咯。或者就係佢防止個價格跌得好誇張啦。咁應該會有圖俾大家睇嘅，譬如你見到啦，或者我直接開個實圖俾大家睇一睇啦。通常咧，你會見到啲好整齊嘅訂單咧，就一定係一啲 iceberg 嘅 order 啦。咁就通常會喺啲紐約開始見得多啦，呢啲位好整齊嘅訂單啦。譬如就係、嗯嗯嗯，譬如就係呢度啦，你見到啦。左邊好整齊嘅355，有5個價格區間，有355張訂單啊，或者啲咩啊？有2個區間有267張訂單啊，或者有好多個區間209張訂單啊。簡單嚟講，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個 iceberg 嘅 order 啦。呢啲你都見到啦，呢啲你都見到啦。其實一啲好整齊嘅 iceberg order 啦，但係簡單嚟講，價格喺呢度好常俾人，或者係啲機構好常喺呢度進行買賣賣出咯。
咁佢就係講緊積極建倉啦，有強嘅 support 嘅 level 啦，咁我哋就喺度做多啦，或者 sell 個 order 咧就係講緊喺呢度好強勁咁出緊貨咯，就係一個好強嘅 resistance 嘅一個 level 咯。但係都要配合翻嚟睇嘅，譬如講緊就係有機會啦，可能喺呢度又係一個 liquidity 嘅 level 喎，咁你見到我好多張 iceberg order 喺晒度，咁你咪知道其實我呢一個鬆就係一個好強勁嘅resistance，即係 support 嘅一個 level 咯。跟住你見到可能喺啲高位有啲 iceberg order，譬如呢啲位啊277，咁有機會係咩啊？哦，佢掂到一個 support level 嗰陣，有人好強勁喺呢度賣出，咁你咪即係做空咯，順勢咁樣。跟住都係嗰句啦，你呢啲 iceberg order 之類嘅嘢都係攞嚟做 support 同埋 resistance 啦。跟住如果突破咗 iceberg order 咧，就代表有更加強勁嘅趨勢啦。呢啲情況下。跟住呢啲位就可以大家留意下啦，如果有需要就再睇啦，因為我之後都會再拍片講更加詳細嘅關於 footprint 或者 book map 嘅嘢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我哋第二個主角啦，就係個 book map 啊。其實 book map 係乜嘢咧？就係個深度嘅訂單圖呢一樣嘢啊，就係一個視覺化嘅工具，幫我哋睇 limit order 喺晒邊度咯。用一個 heat map 方式。咁簡單啲嚟講啦，就係成幅圖你見到啦，右邊呢個叫做 depth of market 啦，深度圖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每一個價格呢度啦。右邊呢度就係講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stack 咗喺呢度咯。咁你見到可能177.51呢度有9000幾張單喺呢度嘅，177呢度有12000幾張單喺呢度嘅。咁你見到其實邊啲價格位有好多人準備賣出啦，或者準備買入咯。跟住就係講緊左邊呢度啦，隨住呢度時間推移啦，你見到有時候咧越深色咧就係講緊越多單啦。你見到呢度12000張單係長期紅色啦，上面呢啲幾百張單就長期係淺色或者冇顏色啦。咁呢啲波咧就係講緊有兩個方式嘅，一個就係咁樣一個圓形啦，跟住譬如呢度有個類似 pie chart 嘅嘢啦，咁就係講緊紅色越多就係買方越多啦，喺呢個價即係喺呢個時間入邊。或者係啲平均，你通常都係平均，因為左右通常係相同噶嘛，咁就係見到譬如呢粒嘢啦。咁你通常我哋要留意嘅位咧，就係講緊你去到某一啲 level，或者 book map 最 basic 就係講緊你歷史嘅變化，或者就係一啲大型機構嘅訂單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大型機構唔單止用主動 order，都有啲 passive order 啦，譬如，佢喺呢度 set 咗張9000買單嘅9000張 sell 嘅 order，或者呢度 set 咗12000張嘅 order。咁我哋就要留意，譬如你見到呢度一路都有個 buy 嘅 limit order 喺度啦。咁你見到價格一去到呢度，其實紅色係多過綠色噶嘛，嗰粒波波，所以佢就會主動賣出，係即係或者簡單啲嚟講，就係limit order 嘅成交。對於我哋嚟講係 sell 多過 buy 噶嘛，因為講緊 footprint 係主動，book map 係被動啊嘛，所以你要見到呢一個位，其實簡單嚟講就係突破咗落去咯。因為我哋 expect 啲咩？expect 呢度有機會係綠色多過紅色噶嘛。如果佢係一個成功嘅 reversal 啦，我哋講緊，但係佢冇做到呢樣嘢，所以我哋就唔期待佢有 reversal 嘅呢一樣嘢咯。咁或者簡單嚟講，佢哋嘅分別就係咩啊？就係 footprint 係個真相啦。因為其實點解話真相咧？因為係已執行嘅訂單啊嘛。但係咧，你有機會 book map 係咩啊？係有個意圖嘅啫。因為簡單啲嚟講啦，你會見到有時呢度係淺色啲，有時深色啲噶嘛。跟住有時可能深色少少，又淺色咗。其實佢係隨時都可以 cancel 嘅。你見到呢度，可能有人喺1735左右去到1747呢度左右係有好多 order，但係突然之間咧，佢想做啲嘢，就係佢特登去 cancel 咗嗰張 limit order 咯。所以佢有機會係呃人嘅，有機會我哋講就係叫 spoofing 啦，或者 layering 呢啲嘢啦，咁就有可能發生啦。所以咧，我哋就用 book map 嚟預判，即係預測一啲嘢，佢用 footprint 嚟 confirm 係咪真正有呢啲嘢嘅發生咯。咁 book map 有幾個常見嘅嘢啦，就係 liquidity wall 啦，咁就係我哋頭先講嘅，譬如呢啲 level 啊，好似有埲牆咁阻住咗佢啊。咁就係一啲大量嘅限價單，咁都係講緊啦。buy 嘅話，即係 bid wall 啦，即係下方嘅埋單嘅一個 wall 啦。咁有機會就做一個resist 即係 support 嘅 level 啦。上方嘅ask wall 咧，或者係咯 ask wall 就係講緊做一個resistance 嘅一個 level 咯。跟住但係都嗰句啦，有機會係 spoofing 嘅，即係有機會係假嘅單啦。佢可能特登去到推上嚟呢度左右，即刻 cancel 晒呢度，就呃晒所有人咯。
跟住 order cancellation 就係頭先講嘅嘢啦，即係有機會做 spoofing 啊，有啲價格即係策略上面嘅調整啊，或者有機會係咩啊？我哋要留意就係有機會佢有 market order 已經食咗我哋想要到單，譬如就係講緊呢個情況，譬如呢度啦，見到突然之間冇咗啊嘛，但可能就係咩啊？可能見到價格有個 trader 見到價格落到嚟呢度，佢唔想再 sell 啦，因為佢覺得有機會呢度可能係價格唔會跌到落嚟呢度，佢就主動喺呢度買翻出咯。咁我哋點樣知道主動賣出？我哋咪用翻 footprint 嚟睇咯。跟住就係最尾有機會就係個 liquidity void 啦，就係區間入邊係冇限價單嘅。咁講緊啲咩啊？就係價格一定好快速咁穿過呢一個區域噶啦。咁就適合 set TP 啦，好明顯就係，譬如講緊呢度啊，你見到可能係得100幾、200幾，甚至講緊係好少嘅。所以你見到價格其實上完嚟呢度咧，係會落得好快嘅呢啲情況下，因為佢冇乜嘢單啦，簡單啲嚟講。咁呢度就係大概就係所有最 basic，大家即係身為一個你想成為一個 footprint 或者 bookmap trader 要知嘅 concept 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歡迎大家自己再去 backtest 下，因為其實呢啲情況都係唔係話你聽完就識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去睇多啲唔同 YouTuber 嘅片啊，或者講緊即係唔同 trader 分享對 footprint 或者 bookmap 嘅介紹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都可以自己去買或者免費試用30日先啦，跟住就係或者用 ATAS chart 都可以嘅，因為其實佢 Bitcoin 咧係有 instant data 嘅呢啲位。咁呢個時候可以即係簡單講一講，即係俾大家睇一睇我 setting 係乜嘢啦，因為都係即係大家可以自己教嘅，因為我都唔係好常用呢個 platform 啦。咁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我哋要講嘅嘢。咁有少少嘢想同大家講啦。咁如果大家有呢個即係有呢個即係有呢個意願去同我哋傾下偈啊，或者想同唔同其他嘅 trader 去講下嘢，其實都可以 join 我同另外一位 trader Star River 即係 XSR 星河嘅一個 Discord group 啦。咁佢條 link 即係我哋條 link 就會擺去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咁大家都有興趣就可以去嗰度 join 啦。咁另外一樣就係講緊我哋之後咧，我都會同 Vantage 呢間broker 合作啦。咁佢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 CFD 嘅公司啦。咁其實佢有好多嘢，譬如同一啲好勁嘅 trader，你可以跟佢哋做 copy trade 啊，或者你可以用期貨嚟套現呢啲啊，或者甚至最簡單用入金400港紙就可以做到一啲 CFD 上面嘅交易啦。即係買 NQ 或者買黃金呢啲，其實佢都一個好強勁嘅一個或者好耐歷史、好信得過嘅 market，其實佢都15年啦，即係創立咗，同埋佢最近咧或者之前都係有同 Ferrari 同埋 F1 合作嘅，所以佢係一個好值得信賴嘅 broker 啦。咁之後我會有個禮盒同大家抽啦，就係 F1 同 Ferrari 同埋 Vantage 合作個禮盒啦。咁呢個情況就之後再同大家 update 翻啦。咁呢個我同 Vantage 嘅合作就係一個預告嘅，即係預告嘅消息。咁之後會再拍片同大家介紹呢間公司嘅，咁就係介紹呢間公司有咩好處啊，或者有乜嘢嘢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風險之類嘅嘢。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就之後再留意翻，我會新出嗰一條 Vantage 之間嘅影片啦，同埋留意我 IG 上面 post story 啦。咁就係咁啦，多謝大家聽到呢度啦，peace。咁呢度我就順便講埋我係點樣用 footprint 啦。今日係11月12號啦，就做咗一單唔錯嘅1比4啲貓啦，跟住80 point 嘅一個 short 啦。咁如果講 footprint，如果大家記得我頭先講嘅嘢，其實你無論係乜嘢都好，其實最重要都係你知道每一張單，即係每一個 price range 入邊賣埋個成交量啊嘛。咁個 day balance 其實你睇唔到都唔緊要，咁其實你只要睇有乜嘢反應就得噶啦，大家。咁本身我 expect 咧。個價格可能掃咗呢個2個15分鐘再落去啦，即係 expect 佢個 price 係咁樣喐，跟住再落去啦。因為點解我會話今日係偏 bearish 咧？因為其實你見到啦，下面有極之多嘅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係未掃噶啦。跟住我 expect 佢起碼要即係起碼 retest 翻呢度所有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 啊。跟住其實你開大啲 time frame 嚟講咧，其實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即係唔係咁靚嘅 fair value FVG 喺呢度，但係我都 expect 佢會掃翻落去嘅，因為以 ICT 嘅角度嚟講啦。同埋即係你可以又留意一下啦，即係今個星期
嘅呢個 fixed range profile 咧，你要見到我哋係處於一個極之高位啦，我哋 expect 佢最少回調翻呢個 point of control 嗰度啦。所以點解我今日會係偏少少bearish 啦？但係我都 expect 佢掃咗兩個先，但係唔緊要啦，即係 footprint 幫咗我睇到唔同嘅嘢啦。咁呢個冇記錯，應該呢個松咧係一個5分鐘 FVG 嘅。咁你見到價格其實去到呢度之後咧係有少少反應嘅，即係有少少反應啦，係有主人主動買入啦，希望喺呢度攞 FVG 做一個 entry 啦。但係我哋見到啲咩咧？佢第一支 candle 已經拆咗大概7-9啦，即係1分鐘 candle 已經拆咗7-9去到呢度，大概40零蚊度啦。咁你見到其實個 delta 咧係超級放到超級大嘅負數，所以就係講緊隨住時間嘅推移，我會見到啦，即係上面呢度一開盤一定有人 sell 啦。跟住隨住時間推移，我見到其實個 volume 係冇跌嘅。咩為止為跌咧？譬如講緊去到呢度，你會見到係譬如去到0啊、30、38呢啲，我會考慮為即係跌到冇人賣出去啊。但係呢個1分鐘 candle 我係見到其實係極之 bearish 啦，所以我呢一日嘅偏見都會睇 bearish，咁我就可能再等多陣啦，即係同時間都要開15秒嚟睇嘅。咁15秒嚟睇嘅好處就真係你可以睇到最 instant 嗰種 data 啦，再睇啦，負 1.69K 啦，跟住見到其實隨住價格區域落去咧，其實都係 keep 住人主動賣出啦呢一度，跟住落嚟可能有一支 candle 回調，但係你主要都係見到呢度有咩啊？Divergence of 咩啊？of the delta 啊嘛，你 delta 有 divergence 啫嘛，呢度負700幾喎，但係你支 candle 收綠色喎，跟住我哋咪 expect 咩啊？expect 佢會翻呢個 stack level，跟住再向下咯，佢咪見到佢有反應，跟住落翻嚟呢度，跟住呢支都係負幾，所以其實你見到頭5分鐘嚟講咧，我有4支 candle 都係負 delta 啦，仲係負到極之誇張嗰種啦，呢度有一支少少嘅回調啦。但係我哋講緊啲咩啊？其實佢係上到嚟呢度咧，係冇人，即係佢價格支撐唔到佢繼續買上去嘅。咁你咪見到價格其實會繼續慢慢落去咯。跟住講緊就係，其實呢一個位咧，即係37分呢度我已經入咗場啦，但係有少少入得唔係好靚嘅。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其實可以睇37分啦，應該會有一支好決定性嘅 candle 就決定咗我入場嗰度啦。係啦，應該就係呢一支嘅 candle，所以點會話入得有少少樣衰咧？你可以睇翻我個 price 係670左右，其實應該就係呢一支 candle 左右我就入咗場啦。因為其實我見到啲咩，我見到佢 create 咗一個 new low 嘅情況下，佢個 buy 即係 sell side 個 pressure 係 keep 住落去嘅，所以我本身就講我本身係 bearish 啦，跟住我見到佢呢度 keep 住落去。係冇任何即係想回調嘅跡象啦，或者其實就算有回調咧，佢有好多 stack level 等住佢去打啦，或者等住佢去即係睇下有咩反應啦。所以我呢個位應該係呢支 candle 入咗場啦。咁 target 就係攞翻你 ICT 嘅 concept 啦，就係 around NYPM 呢度啦。咁我都係睇情況有冇。咁最決定性，我呢個 trade 最成功就係嗰支9分46個支啊！你會見到呢一支嘅 candle 其實。就係真係你用 footprint 睇就真係好誇張，因為有咩啊？第一啦，佢有 iceberg 啦，呢一個位33好多張訂單啦，同埋其實應該之前都有少少 iceberg 嘅，譬如就係講緊你見到呢啲位啊，兩張 hitting 嘅14啊，跟住有啲59、58、27、22呢啲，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iceberg order 嚟嘅。咁你見到其實 keep 住落去呢支係好誇張嘅，跌咗2.5K 啦，所以呢啲就係最決定性，即係呢個 trade 係。即係累積落嚟，其實呢度嘅delta 即係累積嘅 sell side pressure，終於係呢一支 candle 爆發咗出嚟咯。所以簡單啲就係你呢個情況就係點樣用 footprint 嚟睇到究竟價格同埋trade volume 之間有咩影響啦？最直接咁樣透視化咁睇到，所以簡單嚟講，佢就幫助你做一個精準少少嘅 entry 咯。所以就係點樣實戰運用呢度就可能大家可能理解多少少啦。咁仲有咩問題可以再問嘅？其實即係 IGDM 我啦，或者你 YouTube 樓下留言 comment 都得噶啦。咁都係嗰句啦，peace。